好啦，咁啊頭先講咗咧，就英國嘅需求啊嘛，係咪？點解我睇即係以往睇到個需求，英國需求喺度咧？咁日後啦，譬如而家24年，譬如可能26年或者27年、28年，英國嗰個供求啊，同埋個 supply and demand 係點樣樣咧？OK，供應同需求係點樣樣咧？嗱，我就開一個嘅website 俾大家睇啦。OK，嗱。其實係咁嘅，喺英國嚟講咧，其實資訊咧係好公開嘅，你上網咧你都睇到嘅一啲資訊嘅，OK？咁就有幾個，即係譬如一啲即係同香港咧就類似啦。香港有中原指數嘛，係咪？咁喺英國嚟講咧，有佢嘅指數嘅，俾大家睇下呢一個。嗱，咁咧你可以睇到呢個嘅睇唔睇到先？係啦，咁咧英國咧，政府咧每個月咧都會公開啲數據嘅，OK？咁你睇到呢個嘅就係Trading Economics 啦，OK？UK 嘅 House Price Index，OK？咁就你都見到咧，其實每年每個月咧，政府都要公開啲數據嘅，咁你見到咧，其實咧 Covid 打後咧，英國嘅樓價咧係一路升緊，跌會度會有啲跌啦，因為係加息啦，OK？加息週期會影響啦，OK？而家咧。已經係好快咁樣咧，都知道即係上年年尾咧就已經係加到頂啦嘛，係咪？跟住今年咧開始減息啦。你見到啲人咧，其實去到呢個位咧，其實上年年尾咧，已經係偷步啊，個樓市咧已經上升緊啦。你見到啊？咁所以而家開始減息啦，係咪？而家開始減息啦嘛，係咪？咁你知道而家開始減息嚟講咧，其實咧就開始減息，咁你咪見到啲人就已經係買緊咯，係咪？已經開始係偷步係上緊去買緊嘅呢度係，OK，咁係啦，所以我哋嘅睇法咧，其實咧嗱，依個係即係減息嘅一個影響啦。咁有冇 supply 先？睇唔睇到我哋啲有冇 supply？有冇啲新嘅樓出緊嚟，同埋個需求係點樣樣咧？即係有冇咁多人要去買樓，或者去租樓咧？OK，你可以睇翻呢一個，咁咧就個樓價啦。頭先俾你睇樓價啦，咁之後可以睇埋呢一個咧，就係政府最新嘅數據就係講緊嗰個租金嗰個上升因為你睇到租金嘅上升咧，就好明顯咧，就睇到嗰個嘅需求啦。OK 嗱，咁呢個係政府嘅網站嚟嘅大家應該睇到啦，係咪？叫 ONS Official National Statistics，咁呢個係最新嘅數據嚟嘅。12月你見到12月數據係咪？嗱，咁就呢個係 latest release 你見到咁佢有講呢個 private 嘅 rental measures，即係個租金私樓嘅租金係點樣樣咧？嗱，你碌落去睇下呢度睇下，第一個 main point 第一點佢已經講啦，就係 UK 嘅私人市場租金12個月內升咗8.4%。OK，咁你見到，其實租務市場咧係好大需求啊，係咪？如果冇嘅需求，你見到就唔會升咁多啦，係咪？咁冇租務需求就咁所以你見到租係好多人需要嘅。OK，咁你嘅 rent increase 係即係成8點幾個 percent 係英格蘭啦，OK，咁啊 Wales 又唔同，咁啊曼城就算係英格蘭嘅，OK，咁所以你睇到咧，其實咧係即係嗰個 demand 咧係好 strong 嘅，有一個 demand 係喺度嘅，租金好 strong，一路繼續上升，係咪？咁睇下呢個嘅租金嘅 chart 俾個 chart 大家睇下先，即係容易啲睇。如果淨係睇個 chart 就會好啲。OK，呢個 chart，你睇呢個 chart 咧就係嗰個 house price index 啦，同埋咧個租金一個嘅比例。OK，咁你睇到咧就係一路都係一路喺度。呢個樓價咧，藍色呢條線就係樓價，你頭先嘅樓價啦。租金咧就係咁喺度升，係咁升咗好多 percent。OK，咁所以咁但係你話嗰陣時 Covid 咁即係好多人就即係會 work from home 咁可能租金就會上升啦，係咪？咁但係日後係咪都係咁咧？OK，咁見到其實2024年今年咧，其實 so far 租金都係上升緊啦，樓價都係上升緊啦。咁但係點解咧？點解咁即係係咁升咧？OK，
其實咧嗱，即係如果你大家留意新聞咧，其實 Keir Starmer 咧，佢哋而家新嘅首相咧都有講啦。OK，而家英國咧嘅樓嘅物業市場嘅樓嘅屋企嘅市場咧係一個 crisis 嘅，OK，係一個災難性嘅問題嚟嘅。佢話佢需要喺5年內咧需要起150萬間新落成嘅房屋。呢個係 BBC News 嘅，你上網都睇到啊。係佢講嘅嗱。咁其實咧佢係接火棒嘅嚇，唔係佢搞出嚟嘅嚇。咁即係其實英國咁多年嚟咧一路累積以嚟嘅。咁佢就話即係佢要解決呢個問題咧，佢就話要起150萬間新嘅房屋啊，未來5年。OK，咁即係每年咧大概係30萬間咯，係咪？30萬間乘翻埋去，大概就150萬啊嘛。但係呢個 article 你見到佢寫咧就係 Why no one wants OK to buy Keir's 嘅1.5個 million new homes 點解佢就話點解佢起咗啲新屋都冇人想買？但係英國係一個 housing crisis 喎，即係唔夠房屋嘅需要嚇，唔係因為即係太多 supply 但係都冇人想買。點解咧？冇人想住，因為點解？你起得多咧，其實通常咧一定咧係 apartment 嘅起得好快啊嘛，係咪？起得好快，你一定係起 apartment。但係英國人係點啊？呢個咧就係嗰個文化嘅差異啊！英國人咧係唔中意住高樓大廈嘅，所以點解我話頭先講我唔會再買即係高樓大廈？OK，呢個人係中意住 house，中意屋嘅。OK，譬如你就算係排屋都好，OK，細間都好佢都中意住屋，唔係中意住高樓大廈嘅。OK，即係香港就可以我高樓數啲咁啊，開陽景咁啊，即係賣貴啲咁樣嚇。英國調翻轉就係，即係我寧願要間屋佢有前院，前面有得泊車，後邊有花園，係要咁嘅。所以呢個文化差異咧，我係讀書嘅時候咧，我係感受得到嘅。咁所以知道亦都係話，而家英國人都係嘅。譬如你問翻你啲即係朋友喺英國嘅朋友，佢哋都知道就係話，即係當地英國人咧係唔中意 flat 嘅，OK，咁咁樣嘅。就算你話我即係70-80歲退休咧，佢哋都中意係住 house 嘅，只不過咧佢就搬咗間房落地下咯，係咁樣嘅。即係佢哋嘅 style 嚟嚇。咁即係我唔即係到我老嗰陣時咧，咁我草地咁點啊？咁花園咁鋪咗啲大石咯，擺啲石喺後邊，咁就即係唔使剪草啦咁樣，或者揾人剪草咯咁樣。咁所以就算英國人佢哋老咧，佢都係住 house 嘅。同亞洲人嘅諗法唔同嚇。但係你要投資英國咧，你就要係融入佢哋嘅諗法啊嘛，係咪？你冇嚟攞香港人嘅諗法過去嘅，一定要用當地人嘅諗法。咁Savills 咧同即係呢個香港一啲嘅即係一啲嘅好似仲量嘅測量師行咁樣啦。佢每年咧都即係擺好多錢落去做一啲嘅 research 做一啲市場嘅研究嘅。咁佢最近今年嘅即係出咗呢一個嘅市場研究啦，佢講嘅就係There's simply more people wanting to rent homes than there are homes available。因為英國係唔夠房屋去出租，因為根本就冇。OK，咁所以你見到咧，呢個係佢個 forecast 嚟嘅，係佢預測嚟嘅。咁 Savills 咧嘅預測咧就係租金咧呢幾年咧係會上升。OK，咁你見到即係2022年啦、23啦、24啦。咁24咧，其實你已經見到咧，其實講8點幾個 percent 啊。佢即係因為呢一個 report 佢係今年年頭出嘅嚇，咁所以即係而家嗰個租金嘅升幅已經超越咗 Savills 佢之前嘅預測㗎，係佢預測4% 啫嘛。頭先你見到已經係8點幾個 percent 嗰個租金嘅升幅。咁你租金嘅升幅即係意味住咩咧？就係做業主嘅咪就 happy 咯，係咪？咁回報係高咗啦。所以而家你今時今日睇可能一啲嘅投資回報咧，你出年咧，你見可能今日你計數係曼城可能大概係7%嘅，你出年咧可能就7.5㗎啦。因為個市場係會即係會喐嘅，亦都係你見到咧 Savills 見到嗱，未來呢3年咧，即係或者4年啦嚇，佢係上升嘅趨勢嘅。OK，咁所以我哋都咁樣預計，就係嚟緊呢幾年咧係有個上升嘅趨勢嘅。呢個就係英國咧每年新落成嘅房屋嘅數量啦。OK，咁頭先講每年要30萬間新落成嘅房屋噶嘛，係咪？你記得300呢度咧就係嗰個30萬嗰條線啦。咁所以呢一啲咧，其實咧
30萬間新落成房屋咧，唔係今日嘅需要嚟嘅。其實咁多年嚟咧，其實10幾年嚟英國嘅需求咧，每年咧都係需要呢咁多30萬間嘅新落成房屋嘅。所以每年咧都有一個落差嘅。你見到啦，嗰啲紅色呢啲箭嘴咧，就係個落差啦。嗱，藍色就係起出嚟嘅樓啦，紅色咧呢啲咧去到即係30萬呢條線咧，就係個供不應求嗰個嘅額度啦。所以咧，其實而家嘅首相咧，Keir Starmer 咧，其實佢係接火棒嘅。見到其實每一年都唔夠㗎，但係以往嘅政府咧冇好積極去即係睇件事，OK？咁所以佢要解決呢個問題咧，好難一朝一日咧去解決。好似香港之前咁樣啫嘛，係咪？你香港都係即係佢批地啊，佢俾發展商去起啊，亦都冇規限啲發展商買咗啲地幾時起啊。咁所以香港亦都係好多時咧就係即係有啲發展商 hold 住啲地啊，即係令到可能好似有個供不應求嘅情況啦。但係香港亦都係即係有呢個嘅需求嘅，係咪？咁英國一樣，就係即係英國咧就唔係批地啊，英國咧就係咧其實係佢買咗地出嚟，但係咧就係我一陣講就係嗰個 planning 啊，OK？點解英國起唔夠樓咧？主要咧就係一個 planning 啊，只要同大家講下嗰個 planning 嗰度。